hello。各位弟兄姊妹，崇拜差唔多開始啦。咁今日呢，我哋其實小朋友會同我哋一齊唱埋敬拜歌先至落去上堂嘅。有冇聲？嗱，咁如果你哋嘅小朋友呢，你見到佢哋唔知去咗邊嘅話呢，麻煩家長揾翻佢哋上嚟啦。係啦，小朋友今日會同我哋一齊唱埋敬拜歌，先至會落去上堂嘅。係啊，小朋友嚟到呢，就坐喺前邊，有位呢就坐落去啦。好啦，坐好呢，我哋就差唔多開始啦。弟兄姊妹平安，歡迎今日咧嚟到教會，我哋一齊敬拜主。無論你係第一次嚟呢，定抑或係熟悉我哋呢一個群體都好呢，我哋都好開心你嚟到我哋嘅當中。願上帝嘅平安同喜樂充滿大家嘅心，幫助我哋放低一切嘅重擔，專心去親近佢。讓我哋一齊準備我哋嘅心靈，用誠實嘅心去敬拜主。有請司琴。
好，今日咧歡迎大家嚟到君王十節堂，我哋去敬拜我哋嘅上帝。咁今日咧你可能會發現我哋嘅 PowerPoint 咧同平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咧我哋每一個月嘅最後一個星期咧，其實我哋嘅小朋友會同我哋一齊喺度做第一部分嘅崇拜，甚至乎佢哋 summer holiday 嘅時候咧，因為主日學都會放暑假啦。咁所以我哋嘅小朋友咧都會同佢哋嘅家長同我哋一齊敬拜我哋神嘅。咁所以我哋 PowerPoint 咧盡可能佢哋呢班小朋友喺度嘅時候咧，我哋盡可能都會中英文都有 translation 係啦。咁啟應文會係咁啦，我哋嘅禱告會係咁啦，我哋嘅主禱文都會係咁樣嘅。係啦，今次我哋做咗第一 part 先。咁嚟緊咧暑假咧，咁後半橛咧我哋都可能會有埋英文嘅 translation。好，我哋嘅啟應文呢，今日係嚟自詩篇第13篇。耶和華，我忘記你忘記我要到幾時呢？要到永遠嗎？你轉念不顧我要到幾時呢？耶和華我的神啊，求你看顧我，應允我。求你使我眼目明亮，免得我沉睡至死。但我依靠你的慈愛，我的心因你的救恩快樂。我要向耶和華歌唱，因他厚厚地恩待我。好，如果你能力許可咧，我邀請大家一齊起立，我哋唱此禮詩，獻上頌讚 ，Shout to the Lord。咁我哋咧會唱兩次，第一次咧我哋就會唱英文先，第二次我哋就唱廣東話。My Jesus, my Savior, Lord, there is none like you. All of my days, I want to praise the wonders of your mighty love. My comfort, my shelter, tower of refuge and strength. Let every breath, all that I am, never cease to worship you. Shout to the Lord, all the earth, let us sing. Power and majesty, praise to the King. Mountains bow down and the seas will roar at the sound of your name. Shout with joy at the work of your hands. Forever I love you, forever I stand. Nothing compares to the promise I found in you. 在世間萬有中，哪會有仿似耶穌？我願頌揚，竭力頌揚，主愛是奇妙浩大，是我主，是救主，作我安穩庇護所。我若自由，一息相處，也要定意敬拜你。獻上頌讚，要吶喊，要頌揚，各處頌讚，眾山歡呼拍掌，遍野萬里也和應叫揚，與眾海呼喊，傳揚上主。跳躍和唱，要述說你創造，願永愛着你，我這生不變更。這世上永再沒有別人像你。好，今
今日咧，我哋嘅禱告頭先都講過啦。嗱，我哋咧一陣間咧，我哋嘅 screen 咧，我哋嘅禱告咧係得英文嘅啫，因為我相信在座大部分大人咧都識聽我講嘅廣東話嘅。如果小朋友你嘅廣東話你都識，但係未至於話好好咧，我係歡迎你岳高個頭望下你嘅 screen，因為我哋準備咗英文嘅 translation， 睇下我哋究竟個禱告講啲乜嘢，好冇？好，我哋低頭用心祈禱。親愛天父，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你係供應一切嘅主，就如昔日你喺山上為亞伯拉罕預備一樣，你今日仍然信實，從不改變。主啊，你配得我哋全然嘅信服同敬拜，求你教導我哋，將我哋嘅生命完全獻上俾你，唔再屬於罪，而係成為屬於你，活出公義嘅器皿。主啊，亦都幫助我哋喺日常嘅生活之中學習接待他人，就好似接待你一樣，使我哋嘅生命成為你同在嘅見證。願一切嘅榮耀、尊貴同權能都歸俾你。慈愛嘅天父，我哋嚟到你嘅面前，承認我哋經常都未能夠完全信服你，仍然將罪喺我哋嘅生命之中作主。我哋冇將自己完全獻上俾你。我哋亦都承認，有時我哋未能喺其他人嘅身上面見到你，忽略咗去接待同愛身邊嘅人。神啊，求你憐憫我哋，赦免我哋嘅過犯，潔淨我哋嘅心。大神啊，我哋感謝你，因為藉着主耶穌基督，你已經賜下恩典同拯救，使我哋脫離咗罪，得着新生命。所以我哋確信喺基督裏面，我哋嘅罪得着赦免，我哋再次被接納為你嘅兒女。求你幫助我哋，從今日開始活出屬於你嘅生命。以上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嘅聖名而求，阿門。好，我哋同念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嘅飲食，今日賜俾我哋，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們。如果能力許可呢，我邀請大家仍然站立，我哋以下時間交俾敬拜隊。各位弟兄姊妹午安。今日我哋好開心咧，有主日學嘅小朋友同我哋一齊敬拜，讓我哋一同以呢首詩歌開始我哋今日嘅崇拜。主，我高舉你的名，我哋會先唱廣東話。主，我高舉你的名，主，我心愛稱頌你，我心因為你愛我，我心因為你救贖我，你從天上降世間，指引我路，在世間被釘十架。我罪得贖，從十架到奮英，從奮英升回天。主，我高舉你的名，主，我高舉你的名，主，我心愛稱頌你，我心因為你愛我。我心因為你救贖我，你從天上降世間，指引我路，在世間被釘十架，我罪得贖，從十架到奮英，從奮英升回天。主，我高舉你的名。冇錯，我哋要高舉主嘅名。
因為主係配得我哋一切嘅讚美，佢係道路、真理同埋生命，係我哋嘅救主。讓我哋再一次以呢首詩歌大聲咁樣去讚頌主。呢一次我哋一齊唱英文。Kids, please join us in singing this song together, cause God deserves all our praise. Lord, I lift your name on high. On high, Lord, I love to sing your praises. I'm so glad you're in my life. I'm so glad you came to save us. You came from heaven to earth to show the way, from the earth to the cross, my debt to pay, from the cross to the grave, from the grave to the sky. Lord, I lift your name on high. You came from heaven to earth to show the way, from the earth to the cross, my debt to pay, from the cross to the grave, from the grave to the sky. Lord, I lift your name on high. You came from heaven to earth to show the way, from the earth to the cross, my debt to pay, from the cross to the grave, from the grave to the sky. Lord, I lift your name on hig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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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或者呢個禮拜嘅天氣咧，令我哋都感覺好難受，係咪啊？熱浪嘅嚟臨啦，我哋心情咧都難免好煩躁。回想一下，我哋有幾耐冇好好咁樣安靜落嚟，嚟到主嘅跟前去尋求佢呢？我哋會先唱普通話。藏我在翅膀荫下，遮盖我，在你大能手中。当大海翻腾波涛汹涌，我与你展翅暴风上空，负你人作王在洪水中，我要安静治理世上，我灵安息在基督里，你大能使我安然心靠。当大海翻腾波涛汹涌，我与你展翅暴风上空，负你人作王在洪水中，我要安静治理世上。我哋嘅生命彷彿一直都喺度追追趕趕、營營役役，途中總會遇上大大小小嘅難關啦。可能係患病嘅，無論係自己啦，或者可能係親友，亦都可能係工作上邊嘅挑戰，亦都可能係移民之後各種嘅適應。面對呢啲嘅困境呢，有時我哋的確好難去對主有堅定嘅信心，因為眼前嘅挑戰呢，真係大到我哋捉唔緊上帝。但主嘅應許一直都在，願意我哋都仍然有勇氣咁樣去講出：主啊，我信，但係我信不足，求主你去幫助我哋。
神咧唔要求我哋有完美嘅信心，只希望見到我哋嚟到佢面前嗰種嘅真實、坦誠咁樣面對我哋嘅軟弱，讓我哋再一次以安靜呢首詩歌，再次嚟到主嘅跟前，確認上帝係我哋困難之中嘅避風港。呢次我哋一齊唱英文。Hide me now under your wings, cover me within your mighty hand. When the oceans rise and thunders roar, I will soar with you above the storm. Father, you are king over the flood. I will be still, know you are God. For rest my soul in Christ alone. Know His power in quietness and trust. When the oceans rise and thunders roar, I will soar with you above the storm. Father, you are king over the flood. I will be still, know you are God. When the oceans rise and thunders roar, I will soar with you above the storm. Father, you are king over the flood. I will be still, know you are God. I will be still, know you are God. I will be still, know you are God. 我哋每一個都係上帝所差派落嚟嘅僕人。今日我哋有冇好好履行我哋呢個尊貴嘅身份呢？軟弱創傷的，誰給他擁抱？缺乏與飢渴，誰給他餵飽？我若去關心最渺小的一個，就等於接待我的王。我效法基督，要放低所有，我定義一生隨主的腳蹤。我願意擺上，用盡我的恩賜，為你奔向未知的遠方。向着前方，我抬頭觀看，原來主已為我們留下盼望，做鹽做光，將福音傳講。莊稼熟了，隨處可收割，向着前方。我抬頭觀看，人群中我定找到那個當得平安，差遣我到四面八方，傳頌主的愛並能力與拯救，這使命交給我。早
前我參加咗一個 conference 啦，講完咧引用耶穌呼召門徒彼得嘅故事。耶穌對彼得咁樣講：來跟從我，我要你們得人如得魚一樣。講完提醒我哋召命嘅本質咧，就係嚟跟從主，其實係非常嘅純粹，而且係唔會改變嘅。而我哋點樣去演繹呢個召命呢？即係每個人都唔同，可能有人係全職侍奉啦，有人係用恩賜去服侍，亦都有人可能喺職場上邊讓人睇見主嘅模樣。願意我哋都可以謹記呢個提醒，一生去跟從主，向着前方奔跑，活出上帝喺我哋生命之中嘅召命。向着前方。軟弱創傷的，誰給他擁抱？缺乏與飢渴，誰給他餵飽？我若去關心最渺小的一個，就等於接待我的王。我效法基督，要放低所有。我定義一生隨主的腳蹤。我願意擺上，用盡我的恩賜，為你奔向未知的遠方。向着前方，我抬頭觀看，原來主已為我們留下盼望。做鹽做光，將福音傳講。莊稼熟了，隨處可收割。向着前方，我抬頭觀看，人群中我定找到那個當得平安。差遣我到四面八方，傳頌主的愛，並能力與拯救，這使命交給我。約翰福音4章35節咁樣講：我告訴你們，舉目向田觀看，莊稼已經熟了，可以收割了。願意主使用我哋每一個，使用我哋坐落喺 King Cross 呢間教會，做一個有影響力嘅基督徒。向着前方，我抬頭觀看，原來主已為我們留下盼望。做鹽做光，將福音傳講。莊稼熟了，隨處可收割。向着前方，我抬頭觀看，人群中我定找到那個當得平安。差遣我往地極去宣講，傳頌主的愛，並能力與拯救，這使命交給我。各位請坐。敬拜時間嚟到呢度，將時間交翻俾主席。Testing, testing, testing。雖然個咪而家有聲啦，但係咧，就算啲咪冇聲都好咧，都唔會阻住我哋繼續崇拜嘅。
希望大家都聽到我講嘢。嚟咧係讀經嘅時間，有請 Emma 係啦。咁我哋有請阿 Miran 姊妹為我哋讀出聖經嘅話語。弟兄姊妹平安。今日經文分別係記載喺創世記第22章1至2節、12至14節、馬太福音第10章40至42節、羅馬書第6章。喂，有冇？全部都冇。你得唔得？你有冇？OK。我嘗試好似阿 Karen 一樣咁大聲。請問阿寶哥聽唔聽到？Testing。今日真係好考試啊！我估唔到我要我記得咧，我哋接受會有傳道嘅訓練嘅時候咧，佢話我哋以前都係冇咪㗎，你哋講道一定要成個 talk 冇咪都要聽到。我估唔到我今日，哇！10幾年之後，我真係要嘗試唔用咪都可以同大家好親距離咁嚟到去傳講上帝嘅説
testing 我都要嘗試啦嚇，盡量唔用唔使 testing 講啦嚇。 testing 不過咧 testing 都有少少擔心， testing 即係 testing 冇未去到畢業， testing 我嘗試。嗱頭先都睇到啦，突然之間發生嘅嘢，真係我哋預料唔到㗎。但係今時今日喺資訊嘅發達， testing testing 好多嘅消息，我哋唔想聽到㗎。人倫嘅慘劇啦，突然之間嘅地震，早幾日啫發生，哇！真係令到我哋好心點樣啊？好心痛啊！好似唔同我哋有關係，但係又往往又遇到我哋要知道啊呢樣先慘。hello hello 我生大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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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知咁多慘嘢啫，都唔關我事。但係神話呢個 hello hello 係咁㗎，每一個人嘅經歷， hello 可 hello 能亦都係 hello 我哋嘅 hello 所以當我準備呢個經文嘅時候咧，今日嘅題目嘅時候咧，係當時係好點講啊，係好唔開心嘅。聽到啲新聞，試下先啊，聽唔聽到啊？都係唔得啦，算啦，唔緊要啦，照去，唔好緊要。哎呀，唔好意思啊，嗱。OK， 好，得，哎呀，小心唔得，嚇！我哋好同心合力啊！我哋大家同心合力一齊高呼今日嘅程序。係啦，好多事發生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好難想像，亦都猜唔到究竟係咩原因。特別係今日嘅經文一開始，神就係要亞伯拉罕咧做咩事啊？獻佢呢一個啱啱出世冇幾耐，即係出世啦，等咗佢100歲嘅時候出世，西先生嘅兒子啊，哇都有啲開始亂啦，唔好意思啊，靜落嚟。神要亞伯拉罕將佢心愛嘅兒子獻上，誠然我哋都係確信嘅，神嘅慈愛係信實，點會咁殘忍呢？係咪？我哋嘅神。我哋都求聖靈引導我哋，讓我哋更加嘅去明白佢嘅旨意。喺我哋嘅人生路裏面嘅經歷神，往往好多時候我哋不知不覺當中咧，都會去接觸到人，或者係去會當中嚟到去服侍到人。雖然咧我哋係有考驗，但係咧其實亦都係經歷神嘅看顧同埋佢嘅預備。最終咧，我哋唔會失去神對我哋嘅應許同埋賞賜，神係會守護住我哋。今日咧，我同大家思想嘅時候咧，有3方面一齊去睇。首先係神嘅考驗、神嘅看顧同埋神嘅預備。當中我哋特別喺舊約嘅時候咧，我哋都睇到上帝揀選嘅佢嘅子民。佢哋不斷咧都係喺叛逆當中嚟到去生活，佢哋離棄神。當佢哋受到苦嘅時候咧，佢哋向神去呼求，而神咧亦都賜下啲拯救俾佢哋。但呢個係不斷循環嘅，以由古至今都係一樣，因為我哋人本身係我哋有我哋本身嘅罪性。神滿有慈愛，佢引人嚟到去學習呢個功課。係呢啲嘅鍛鍊，喺考驗當中咧，使到嗰啲受試探嘅人顯出佢哋當時實際嘅光景。諗下而家喺委內瑞拉嗰啲人，當佢哋嘅家園突然之間冇晒，你諗下佢哋而家係咩光景？相信比起我哋而家嘅熱寒更加嘅嚴重啦，係咪啊？當我哋受到挫折、衝突或者係疑惑嘅時候，甚至係我哋軟弱嘅時候，更加係能夠深深咁樣去認識到我哋而家自己同神嘅關係，甚至最重要嘅係我哋有咩確據咧？我哋嘅救生圈喺邊度啊？頭先領唱講係嘛？救生艇啊！救生艇救我哋嘅神看顧我哋嘅神係有憐憫同埋顧念我哋，佢係信實冇變㗎，佢係無誤添㗎。即係喺我哋人生嘅路上面，我哋去經歷神佢嘅同在，
佢嘅應許，無論任何嘅處境、危險嘅當中，神嘅恩典同埋看顧咧，必定喺樹嘅。嗱，今日咧，我哋嘅此例經文啟應嘅時候咧，詩篇第13篇，嗱嗰處咧其實咧係今日嘅指定嘅經文，喺當中就係要睇到我哋人求神看顧我哋，而且咧喺當中咧亦都有啲係投訴啊，點解你唔理我啊？神點解你唔看顧我啊？你喺邊度啊？咁樣嗱，今日所有嘅程序，感謝主啊！呢度題外嘅所有，無論喺領唱嘅詩裏面咧，其實都包含晒今日講道。如果講咧，就算頭先係冇聲咧都唔緊要，只要先頭嗰 part 大家都已經有深入咁入去聽去唱咧，今日個道咧已經講晒㗎啦，啊已經包含晒㗎啦，好完美嘅。嗱當然啦，我哋都繼續嘅嚟到去唔同嘅角度去思想神嘅話語，神嘅預備信心係經過試煉。嗱呢一度咧有一段經文係彼得前書1章5至到第7節，嗰度係咁講嚇，佢話就係為咗我哋呢一啲藉著信嘅人，蒙神大能佢保守我哋能夠獲得佢所預備到我哋將來要顯現嘅救恩。呢個包含晒我哋今日嘅好多嘅精髓嘅當中。嗱，雖然我哋係會必須要經過百般嘅試煉當中，嗱神話明㗎，我哋一定會經過試煉㗎，會有憂愁。但係你哋要點樣啊？要為此而喜樂啊！記唔記得喺保羅好多嘅書信都有成日提我哋嘛？佢話你們要常常喜樂，就算遇到乜嘢大事情都好，呢個喜樂唔係叫你哈哈大笑，嘲笑人哋幸災樂禍，唔係，係我哋嘅心裏面嘅平安嘅快樂喺當中，呢個喜樂，使你哋嘅信心能夠既備到考驗。呢個就好似比火箭列出嚟為咗個金子啊，金銀首飾更加顯為寶貴，可以喺耶穌基督顯現嘅時候得着稱讚、榮耀同埋尊貴。我哋人係會受造雕造，做乜嘢啊？係為要去見證主。我哋嘅生活裏面係神嘅一部分，所以神佢要揀選我哋人。我哋人嘅活着就係要彰顯神嘅榮耀。雖然我哋今日咧呢幾日真係好似火爐係咪啊？我都唔知大家即係點樣啦嚇。可能大家會有家中會有啲冷氣機啦嚇。但係如果我哋新嚟咗幾年嗰啲香港朋友，你哋啲仔女啊呢一輪呢日有冇同你講，爹哋啊開冷氣啦，媽咪啊點解冇冷氣嘅咁？因為我哋喺香港係咪啊？享受慣㗎，有冇咧？但係又可能會冇事喎，因為佢哋習慣咗呢個生活啦。因為我哋已經係受鍛鍊咗啦，我哋係可以忍受到㗎。我哋可以用唔同嘅方法為我哋降溫，因為神俾我哋智慧，而且呢個炎熱天氣一定會過嘅。今日已經涼咗好多係咪？嗱，我觀察咗呢3段今日嘅3段嘅主題經文咧，我就同呢3方面神嘅考驗、神嘅看顧同埋神嘅預備同大家嚟到去思想。嗱，首先就係舊約啦，創世記，當亞伯拉罕100歲嘅時候，佢先生到呢一個正統係佢嘅正室所生嘅後代啊，以撒。但係咧耶和華神咧就要佢獻為燔祭喎。嗱，呢一個過程啊係信心同埋信服呢個指數佢有幾高咧嚇？我哋要睇咧，其實呢個考驗咧係包括一啲嘅試探同埋證明。證明咩？點樣證明啊？係一件事嘅發生嘅時候，佢經過嘅過程當中，佢嘅表現以至嘅結果係咪達到神嗰個要求咧？係咪去到信心呢一個部分咧？會唔會做到嬲尾嘅時候佢會縮沙，會放棄咧？呢啲都係一個神預備嘅過程啊！
有時我哋好求咗好耐啊，或者係有啲事發生咗好耐嘅時候，點解等嚟等去，點解仲係咁樣嘅，都仲未又見到果效咧？啊，呢啲都係一個考驗嘅過程嚟㗎，因為神佢有佢嘅時間。嗱，咁佢不但止咁喎，喺呢處咧，我哋睇到神咧指差亞伯拉罕嘅時候咧，仲要指明嗰個係往摩利亞地去，指明嗰個山添。嗱，有時咧我哋去獻上俾神係咪啊？或者係為神做嘢嘅時候咧，唔係要我哋嘅喜好啊，或者係我想揀做啲咩嘢，而係要照住神嘅旨意。喺呢一段經文裏面咧，我哋就睇到亞伯拉罕你話佢係有跟到㗎。佢話去嗰個山，佢就去嗰個山啊！佢冇去諗第二度，唔會話會唔會第二度會好唔會咁遠啊？或者第二度會有好處多啲咧咁。嗱，神考驗嘅目的咧，我哋知道當然亦都睇到結局啦，唔係真係要佢殺死佢個仔以撒啦，而係要證實亞伯拉罕咧對神嗰個信靠信服嘅信心。佢有冇尊主為大？佢有冇尊佢為君王？嗱，大家同唔同意啊？你最寶貴嘅係乜嘢啊？當時嚟講亞伯拉罕梗係好寶貴啦，佢個仔嘛。但而家我哋今日邊樣嘢係我哋最寶貴咧？如果我哋上咗年紀啊，梗係我哋健康啦，係咪？但係後生嘅時候，或者你有好多嘅財富啊。或者你個細路仔啊，各方面嘅嘢啦，你嘅事業乜嘢咁，你願唔願意真係為咗神嚟到去放棄咧，或者係交出嚟咧？嗱，呢個真係一個考驗嚟㗎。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經過一個考驗，特別咧，我都睇到好多人咧，中年嘅時候咧，當佢哋要轉換佢嘅行業啊，或者係將佢哋有一個十字路口，佢哋需要作出好嚴謹嘅決定嘅時候咧，呢一個嘅寶貴嘅嘢咧，都係佢哋考慮嘅因素嚟㗎。對神嘅命令，我哋會作出回應，佢哋憑信心係咪啊？我哋亦都會享受到神嘅恩典同埋佢嘅預備，佢有時間預備嘅。佢會有佢嘅辦法為我哋開路。所以神看顧係咪憐憫啊？所以我哋睇到神佢嘅作為就出現啦。因為佢睇通咗人嘅心啊嘛，咁嗰陣時咧，我哋都有兩段嘅經文係22章第8節，嗰陣時當亞伯拉罕佢個仔問佢啦，爹哋我哋嗰啲羔羊喺邊度啊？咁樣爹哋帶齊晒嘢喎，有刀有火有剩，但係冇帶嗰隻獻祭嘅羔羊喎。個仔咧就好醒目以撒就都會問佢喺邊度啊，爸爸咁爸爸話：我兒，神必自己預備獻祭嘅羔羊，於是就行。我哋睇到當時當佢講出句説話嘅時候，亞伯拉罕已經係有信心，而佢個仔咧對個爸爸都有信心喎，冇再問喎，亦都唔會考慮啦，一樣咁樣跟住呢個父親嚟到去行。到真係要差唔多落手啦，要動刀嘅時候，天使出聲啦，時候嚟啦，佢出手啦。神出手係話：我知道你係敬畏神嘅人，毫不保留。神看顧，神憐憫，敬畏神。原來我哋敬畏神係我哋好大一個嘅第一個功課嚟㗎。如果我哋凡事都係敬畏神，擺神為首位嘅時候，神一定會顧念，一定會看顧我哋，因為我哋係真係怕會得罪咗神。我哋信徒喺生活上面嘅態度，如果我哋係虧欠到上帝嘅榮耀，就點講啊？如果你虧欠嘅時，樣樣都會留啲斤斤計較嘅時候咧，我哋做得亦都唔開心，做得亦都唔順利，上帝亦都唔會好悅納㗎。你咁樣即係俾面我啫，係咪啊？你想同我斤斤計較，唔可以㗎噃，你唔可以同神斤斤計較㗎。因為佢所有嘅嘢都係高過諸天，佢即刻話要收起嚟嘅，你仲可以行得出呢個門口咩？
真係㗎，因為好似講下咁都可以㗎，因為我都識到有幾個牧師啊，西人牧師講下度咁啊死咗喺個台度啦，咁即刻翻上天家添，冇得你話之後如果，因為喺神裏面好多嘢都唔係我哋控制。我哋凡事都係照着神對我哋嘅啟示啦，我哋甘心樂意咁樣去全然嘅去獻俾佢。嗱，呈獻同埋擺上咧，係藉着呢個都係神要出我哋對神嘅信心啦，同埋愛心嘅實在，慷慨嘅擺上。表面上咧好似係咪啊？我哋要付出啦，我哋有損失喎，我蝕底咗喎咁。其實實際上唔係咁㗎。信徒我哋經歷神嘅恩典嘅時候，佢供應俾我哋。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嘅咩啊？秘笈嚟㗎，係好好多嘅咩啊？你如果你想去獻出嚟嘅時候，唔係話你想獻就獻㗎，因為神要用你嘅咩啊？要你用你嘅才幹、你嘅時間、你嘅恩賜，全心全意嚟到去付出。若然你去唔到嘅時候，神用你都冇咩作用，係咪？冇咩作為。但神用你，而你有願意付出嘅時候咧，嗰個配合咧係你唔會想像得到咁成功、咁完美。施比受更為有福，主嘅恩典係滿滿足夠我哋使用，所以神就預備啦，神就係想賜咗呢隻羔羊喺適當嘅時候，喺呢個危急嘅時候，神就出手啦。神預備呢個羔羊代替咗以撒，所以亞伯拉罕就將嗰度定名為耶和華以勒，其實即係話耶和華喺山上必有預備，冇錯。神唔係喺當日淨係為亞伯拉罕嚟去預備呢個羔羊，而係為咗全世界，為咗我哋每一個人已經預備咗呢個羔羊。為咗拯救我哋嘅世人，神就係預備咗佢嘅愛子耶穌基督去降世。呢個無罪無瑕疵最純潔嘅羔羊，就會一次咁樣犧牲，係咪贖罪？為咗我哋呢個神嘅羔羊，把佢獻為燔祭。其實呢一個奉獻咧，真係耶穌咧，真係實際上係將佢嘅身體獻上，死喺十字架上面，當作祭。所以今日我哋信靠主嘅人，我哋唔係再為我哋自己而活，而係為嗰個為我哋死而復活嘅主耶穌基督而活。呢個係我哋信仰嘅核心。希望大家我哋信主之後揸緊呢一段。耶穌教導。好，跟住我去到第二段嘅新約經文。今次咧，耶穌嘅教導咧係好多人話牽涉好多人，因為佢當時咧係同一班門徒去講嘅，而門徒咧亦都會牽涉到一班人咧，其他係話論得賞賜嘅人。神點樣考驗啊？第10章第40節，接納你們的，就是接納我；接納我的，就是接納差遣我來的那位。喺呢個新嘅譯本裏面係寫接納，係咪？但係你記唔記得我哋平時讀開咧，我哋讀嘅舊約嘅和合本咧係話接待，而新約咧 NIV 譯本咧英文咧係 receive 而以往一般我哋睇到英文譯本咧係 welcome。咁我又睇下呢兩個有咩分別咧咁？原來 receive 接納係包含咗歡迎、接受、領受、認同嘅信息，係真心真意嘅接納，唔係話求求其其話好似接待人啊咁樣呢啲只係一啲嘅行動，或者係一啲聯誼啊、禮貌性啊，有人嚟嘅時候，所有嘅朋友啊，我哋招呼佢啊、接待佢啊咁樣。唔係咁簡單嘅，係一個好有深層上面我哋一啲嘅特別係基督徒一啲嘅行為
我嚟嘅係指上帝啊，差遣我來的是呢一段經文講咧係講上帝接受佢嘅使者，佢哋係帶來信息，就等同於咧係接受耶穌同埋天父上帝嘅本身，接待扶持傳福音嘅使者，神嘅用人，上主差遣佢哋嚟嘅人。弟兄姊妹喺主裏面，我哋真係嘅，我哋要互相嘅去接納，彼此嘅去接納。唔單止咁，喺我覺得嚟講，仲更加要去大家點樣啊？去接力去互傳，接力去傳揚添。因為淨係坐喺處，淨係做接待、做接納嘅咧，都好似唔係幾夠嘅。但我哋真係仲要出去，我哋要去接力去接下。神看顧喎，佢話把先知當作先知嚟到去接納嘅，必得先知嘅賞賜；把義人當作義人的接納的，必得義人嘅賞賜。呢度講咧，先知係宣講神信息嘅人啦，義人係追求渴慕主嘅話，作主嘅僕人，支持主工作嘅人。唔係分享佢哋每一個人每一樣嘅職份上面嘅好處，而作出貢獻，係神紀念所有一樣做到嘅嘢，同樣係得到同樣嘅獎賞同埋賞賜，恩典同在，冇分彼此嘅。但只要我哋係去接待嘅話嘅工作嘅時候，任何人都係一樣。神嘅預備，無論誰指引門徒嘅名，就算把一杯涼水給這小子中的一個喝，我實在告訴你們，他一定會得到賞賜。冇錯，奉主嘅名，我哋今日喺醫書嚟講，就係話神賜俾我哋嘅，以致我哋可以因着佢嘅恩典嚟到去付出。喺馬太福音25章34節，神都有講到，佢話我哋我哋所有得到嘅都係蒙神嘅福嚟嘅。我哋可以承受由創始以嚟所賜俾我哋所有嘅預備。我哋要點樣啊？神話㗎，佢話你要睇到嗰啲人餓啦，你要俾佢吃；佢渴啦，你俾水佢飲；佢冇衫着，你要俾佢衣服，將你自己嘅嫁俾佢。佢啲流浪嘅可以嘅話，你招待佢翻去，起碼佢夜晚有一宿。有啲身體患病嘅，佢需要人關心嘅，我哋可以主動嘅嚟到去探訪佢，看顧佢度。喺監獄嘅，佢哋因罪冇咗自由，但係佢哋可以有重新得救嘅一日。只要我哋都要看待佢係一個可以救活嘅活人。甚至係話耶穌佢係講，你將要做呢啲嘅嘢，所有呢啲你眼前可以有機會做到嘅嘢，就係做喺我嘅身上。你做喺我嘅身上，我實實在在就話俾你聽，你就一樣可以得到天上當日神為你哋預備嘅福樂。為咗我，呢個我就係耶穌。我哋唔係為我哋自己，唔係為我哋自己愛名望，愛咩得益處。我哋唔係有私心㗎。我哋作為基督徒神嘅兒女嘅時候，我哋所做嘅全部都係為主而做，係為咗耶穌嚟做。適逢咧，我今日咧喺呢度嘅時候咧，準備嘅時候咧，都唔知道咧係用咩特別可以切實啲嘅，同大家做一個點講啊？介紹啦咁。榜樣啦，或者係舉例。啱啱咧就星期二，我哋喺醫樹嘅好受尊敬嘅90歲嘅謝兆興姑娘啦嚇，我諗相信好多都識佢嘅。咁佢星期二咧就約咗我去佢度咧，就係攞啲嘢，攞咩咧咁？就係攞咗佢今年90歲預備咗一個嘅佢自己嘅見證集。呢個見證集咧係將佢一生咁多10年，特別係佢退休之後嚟咗英國做傳道嘅工作，喺我哋君樂十字堂，喺大約應該早我2年到嗰陣時已經係1974
1994年嗰陣時啊，佢就已經喺我哋教會呢度侍奉。呢度就係記住錄咗佢所有做過嘅傳道嘅工作、關心嘅工作，同埋喺神喺佢當中行過嘅神蹟奇事。我相信呢個啱啱就係神預備我預備嘅功課啦，所以我同大家喺呢度嚟到去介紹。佢係真真正正係活生生嘅人生路上面係更深刻咁樣去經歷到神嘅同在。佢禱告嘅能力，佢一生咁忠心嘅去服侍主。紀念係咪啊？寫出嚟，哇！又有少少頭髮話啦，輕鬆啲啦。相信大家呢輪咧係咪好熱啊？睇到啊嘛給阿瑪的情書係咪啊？自己有冇聽過呢件事啊？出戲啊！哇！好犀利啊！好熱啊！呢出戲情書其實唔係，係家書，係一封佢哋啲喺義勇民去外地嚟到去求生，每月或者一定時候寫信翻去家鄉俾佢家人，連埋啲回款。家書，我哋都係家書啦。弟兄姊妹，書信，我哋有幾耐未寫過信咧？你哋我記得咧，我就其實我都收好多信情書啦大家都有啦。你哋有冇收過情書啊？情信啊？我唔知你哋嗰陣時興唔興嘅，我哋都興嘅，我哋嗰陣時候都興。我移民嚟之後咧，我爸爸上個禮拜係父親節，其實我係好掛住我爸爸。我爸爸我嚟嘅時候咧，因為佢知道我係好緊張睇新聞嘅。我嚟嘅時候咧，嗰陣時唔發達，冇網，冇得睇新聞。我爸爸咧就將所有啲港文版，只係港文新聞嗰啲咧國際版咧，佢就會收起嚟。到一定一個啱啱 A4 size 夠嘅信封咧，佢就會寄嚟俾我㗎。然後有時咧耐唔中咧寫翻幾隻字仔俾我咁樣啦，或者掛住我咁樣啦。呢個係我同我爸爸維持咗都成都十幾年啦，都有成10年8年嗰陣時。諗起後期有網啦，咁又唔需要。真係㗎，原來咧書信文字咧係可以記錄你當時嘅心情，一個好好嘅一個記憶嚟㗎。所以我都鼓勵大家啦，雖然你可以口講㗎，我就唔係寫日記，我係寫大事記，有咩年記啊特別嘢咧，我就會記嘅。所以我死咗嘅時候咧，都係好細嗰隻，唔會好多日記。所以咧呢個係我哋個人嘅生命。你跟住落嚟下一個咧就係好個人啦，就真係個人啦。喺羅馬書新約書信嗰度咧就係保羅寫㗎咯喎。佢話我哋係咪作義嘅奴僕自己啊？我今日係咪一個奴隸咧？我係做我屋企嘅奴隸，我老公嘅奴隸，我老婆嘅奴隸，我啲仔女嘅奴隸，定係金錢啊？定係乜嘢咧？咁你有冇咁樣嘅諗法咧？咁其實唔應該有咁嘅諗法嘅。我哋今時今日喺呢個21世紀裏面咧，我哋係生活喺上面係一個係公平互相尊重嘅世界裏面。喺經文嗰度咧就係最同意嘅選擇，你作邊嘅奴隸？係魔鬼啊定係神咧？當時嘅嗰啲嘅以色列嘅後裔咧，佢哋已經唔記得咗啦，忘記咗佢哋嘅祖宗嘅時候喺埃及為奴嗰幾百年嘅生活所以咧當然而家去到保羅去到有耶穌嚟到嘅時候，佢係神看顧啦，神看顧我哋，又喺神恩典底下，喺基督耶穌嘅生命裏面，我哋可以因信稱義。感謝神，就係因為佢從前雖然係作咗我哋作罪嘅奴隸，但係而家咧，我哋係從心裏面去信服所傳給我哋教導嘅典範。教導邊個教導我哋啊？就係耶穌嚟咗呢個世上，佢喺同門徒當時嘅使徒嗰3年半佢嘅教導啦，佢所行嘅神蹟奇事，佢所做過嘅嘢，佢嘅行為都係我哋嘅榜樣，就係神賜下呢個獨生子耶穌嚟啦。
神就係預備呢個救恩，呢個恩典啊！我哋就可以從罪裡面得釋放。今日我哋只係作神嘅工人，我哋就會結出果子，以致我哋成聖。呢個結局就係永生，因為罪嘅工價就係死，唯有神賜俾我哋嘅，我哋喺我哋主基督耶穌裏面，我哋先得到我哋嘅生命，我哋嘅自由。藉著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嘅救恩，我哋因信我哋嘅罪得咗赦免，你悔改成為新造嘅人，歸屬耶穌嘅僕人、門徒、後嗣，我哋係主耶穌基督我哋就係神嘅兒女啊嘛，成長成全成聖，得享永生，天國嘅福樂、喜樂、平安常在。耶穌會再嚟審判萬民，包括活人、死人。今日你作嘅係咩人呢？你有咩嘢仲係捆綁住你？有咩大嘅石頭仲壓住喺你嘅膊頭上面？今個月6月19號咧，係美國咧有一個叫做自由節，係解放黑奴紀念日嘅。當然啦，我哋真係如果講話到去奴隸奴僕嘅話咧，黑人都係受過好多嘅苦。而家佢哋已經係冇啦，冇呢一個制度存在。每一個人喺世上面，喺呢個社會上面都係平等嘅、公義嘅，喺社會度生活。神亦都喚醒我哋互相嘅尊重，神賜俾我哋嘅生命。但係我哋一定要係站喺邊度啊？係耶穌嗰一方面啊！我哋願意嘅就係委身於我哋嘅鄰舍啦，我哋要廣傳神嘅愛，持守信實，同埋愛去踏出每一步，以我哋自己嘅己身，希望能夠以致到世界都會有到呢個轉變。我哋知道上帝愛我哋，愛每一個人，所以我哋都係願意嘅、欣然嘅去接受門徒呢條路嘅挑戰。今日最後咧，就用一個我哋循道會嘅漫畫咧，就同大家去引導下我哋點樣去做。呢個咧就係我哋循道會咧另一個最好一個 plan 俾我哋咧，係幫我哋點樣去改，同埋去改變啦、adjust 啦，係點樣去歡迎新嘅朋友。呢個咧都係我哋另外一個嘅信息嚟㗎。大家咧如果睇得係唔係好清楚，不過咧就可以上我哋嘅總會，可以 download 啦，或者呢度有一張咧，如果你中意嘅咧，我而家可以影俾你。其實呢個咧就係好好嘅，好活潑嘅卡通咁樣嚟去帶我哋，唔使睇咁多文字啊，成啊咁。最主要咧就係話，我哋而家呢個教會咧係 for everyone 嘅，所有人嘅我哋歡迎人嘅。咁點樣歡迎啊？首先咧，我哋喺出面去點樣去帶領人哋翻嚟，最先翻入去我哋嗰個十字架嗰個教會裏面。原來咧呢樹係好得喎，可以去 pub 啦，喺呢度去 pub 嗰度去同朋友哋一齊有呢個社交啦，可以帶佢翻嚟。或者咧我哋喺譬如好似頭先咁講啦，公義係咪？有啲咁嘅場合嗰陣時，我哋大家傾開偈嗰陣時，或者有咩社區嘅會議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可以去帶領人哋翻教會嘅。第二個咧就係準備我哋嘅故事，即係好似頭先謝姑娘咁，佢準備好咗佢嘅一生嘅見證故事啦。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我哋嘅見證故事，我哋要不時嘅去 update 佢，咁唔係淨係以前嗰個㗎，每一個時間都會有㗎。咁我哋將我哋嘅故事、我哋嘅信仰故事、我哋嘅見證，好好咁樣嚟到去準備。一有機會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同人分享。唔單止咁，佢話啲啊，去邀請佢去一啲嘅活動啊好似你睇到嘉年華會喎，啱啊，最緊啊就嚟啦，7月嚟啦，我哋就可以一樣啦，我哋可以一樣做嘅，邀請朋友去參加我哋嘅嘉年華會，多啲認識我哋教會，認識主耶穌。然後咧，我哋又要將我哋嘅 mission， 我哋嘅使命，我哋宣教嘅使命係要唔可以忘記。
我哋做任何樣嘢，我哋都要有我哋嘅使命喺當中。當然啦，我哋要去自己係去互相學習啦，互相去引領我哋。最嬲尾第四佢都係講我哋 living as Christian， 我哋要有基督嘅生命。我哋嘅基督嘅生命有冇咧？我哋點樣啊？基督徒嘅生命除咗崇拜之後咧，我哋都自己有自己嘅進修啦、祈禱啊等等。弟兄姊妹，真係㗎，原來咧我哋咧係要不斷嘅去成長。唔同嘅時候咧，有唔同嘅方法嚟到去成長，都求神幫助我哋。而呢一個頭先睇到嘅呢個藍圖咧，都其實同我哋教會嘅未來方向主題咧，都十分之配合㗎。咁相信大家咧，我哋喺當中咧要互相去嚟到去跟從，盡量去配合同埋去順服。最後啦，神考驗我哋，呢個係信心嘅熬練。神看顧我哋，恩典嘅扶持、施恩同埋保守我哋，以致我哋得到盼望。愛神預備，神應許佢嘅成全，豐富嘅供應，十分之正確。我哋真實嘅人生嘅路上面係有喜有悲，有起有跌，憂傷困境嘅時候，經歷神嘅安慰同埋看顧預備，係何等嘅恩典福樂。誠然今日我哋嘅生命係咪真係歸俾主耶穌基督，願意作佢嘅僕人，帶着福音嘅使命，受差遣去接待人。期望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都捉緊我哋當下嘅機遇，毫不保留，見證主嘅愛，神所應許嘅永不落空。阿門。好，唔該晒你。等我一陣。好多謝黎太嘅教導。我覺得咧你個起題真係非常之好，在人生嘅路上經歷神。我好成日都記得咧，我哋John Wesley 啦，佢其實係一個好偉大嘅人，就係佢將我哋嘅信仰咧帶入去一啲好貧窮嘅人啦，啲礦工啊嗰啲，佢將我哋嘅神咧變成一個我哋可以接觸到嘅神。如果唔係咧，我哋今日咧，因為以前嗰個世代就係嗰啲權貴啊、宗教領袖啊，佢哋先至有個 privilege 去接觸佢哋嘅宗教。咁 John Wesley 就係一個咁嘅人，佢周圍去將我哋嘅信仰去傳開去，傳去一啲貧窮嘅地方。咁佢嘅兄弟阿 Charles Wesley 又係利用另外一個方法，令人哋去接觸到呢個信仰，因為好多窮嘅人唔識字㗎。咁 that's why 佢寫好多聖詩、唱歌，用唱歌嘅方式咧，將我哋嘅信仰咧帶入去群眾裏邊。咁跟住落嚟嘅時間咧，如果大家許可嘅話咧，我邀請大家我哋一齊站立，唱我哋回應詩歌《奇異恩典》。我
請坐低。以下係代禱嘅時間。我今日嘅代禱咧，同程序表會有少少嘅唔同嘅。咁如果我一陣間讀出嚟嘅代禱咧，係程序表裏邊有，但我冇讀到咧，都麻煩你哋可能翻屋企望一望個程序表，自己翻去都為程序表上面嘅代禱咧，都用心去祈禱。好，我哋而家低頭用心祈禱。親愛嘅天父，我哋同心嚟到你嘅面前，為世界、為教會、為身邊嘅人獻上禱告。求你看顧世上有需要嘅地方，醫治傷心嘅人，安慰受苦、受壓迫嘅群體，賜下和平同公義。天父，我哋為英國嘅政局獻上禱告。多謝你一直掌管萬國，掌管歷史。我哋知道英國嘅首相已經宣布辭職，國家而家進入咗一個交接同埋選擇新領袖嘅時期。神啊，求你親自掌管，賜智慧同清晰嘅心思俾我哋所有參與呢一個過程嘅人。主啊，求你預備同帶領下一任嘅首相，俾佢有謙卑嘅心、公正嘅判斷同埋敬畏你嘅心去服侍呢一個國家。願佢願意尋求你嘅旨意，帶領人民行公義、好憐憫。求你保守英國社會嘅穩定，保護貧窮同埋有需要嘅人，令呢個轉變成為祝福而唔係動盪。我哋將呢一個國家交託喺你手上，求你嘅國臨到，你嘅旨意成就喺英國，如同喺天一樣。求主垂聽我哋嘅禱告。主啊，我哋亦都紀念委內瑞拉嘅人民喺大地震之後，面對極大嘅失去同埋恐懼。求你保守仍然身處喺危險中嘅人，安慰傷痛嘅心靈，醫治受傷嘅人。求你加力俾救援嘅人員喺困難當中帶嚟希望。求主垂聽我哋嘅禱告。我哋將今個星期舉行嘅循道會聯誼會都交託俾你。求你親自同在，帶領每一位與會者，賜下謙卑嘅心同彼此聆聽嘅愛，讓討論可以能夠建立全國嘅教會。神啊，求你賜智慧同分辨嘅心，俾我哋唔係跟隨自己嘅意思，而係一同尋求你嘅旨意。我哋亦為成個循道會喺呢一個國家去禱告。求你帶領我哋行喺你嘅道路上，成為活出真理同愛嘅群體，喺世界之中作光作鹽。求主垂聽我哋嘅禱告。我哋為個人嘅生命同埋悔改同埋更新去禱告，懇求聖靈監察我哋為人處事嘅動機。求主賜下純正不求回報嘅心，讓我哋見到身邊嗰啲主所救嘅、所愛嘅人，並樂意為佢嘅名甘心服侍。求主垂聽我哋嘅禱告。以上祈求係奉我主耶穌基督嘅聖名祈求，阿們。好，跟住落嚟呢係11嘅奉獻。咁呢奉獻時間係我哋崇拜之中呢好有意義嘅時刻，係我哋對上帝慷慨回應嘅方式。對基督徒嚟講呢，奉獻唔單止係一個責任啊，佢更加係我哋嘅傳統，係感恩嘅表現。咁呢，我哋亦都支持教會事工同幫助有需要嘅人嘅行動嚟嘅。如果你今日呢係訪客，或者你仲未完全明白奉獻嘅意思，都唔需要擔心。當奉獻袋喺你面前傳開嘅時候呢，你慢慢輕輕 pass 過去就可以啦。咁我哋最開心嘅呢係大家同我哋嚟到呢度一齊嘅敬拜，希望呢個時刻成為大家嘅祝福。
清楚。今日咧好高興再一次見到大家啦。咁咧我手上面咧有4位新來賓嘅資料。咁咧當我讀到你嘅名嘅時候咧，你可以企起身又得，你咧輕輕揮下手咁樣都 OK 嘅，係啦。咁希望咧我哋大家咧都可以歡迎新朋友。係啦，咁我哋陣間咧會有茶點提供啦，希望大家完咗崇拜之後可以留低我哋可以彼此交通一下嘅。好，第一位咧就係經朋友介紹嚟嘅羅太，歡迎你啊，係羅太 ，OK。哦，你好 ，OK 嘅，係係啊。咁另外一位咧就係咦佢喺網上面認識我哋嘅喎，佢係從香港嚟嘅 Alice Inc，Alice 係咪？你好，歡迎。另外一位咧係咪 Gordon 啊？係 Gordon， 係歡迎你，係啦。咁咧跟住咧就應該係一個家庭嚟嘅，就Lily 啦、Samuel、Leanne 同埋 Samantha， 係好歡迎大家。如果咧在座咧仲有一啲我冇讀名嘅新朋友咧都唔緊要嘅，我亦都唔會叫你哋大家企起身嘅，係啦。咁咧，但係咧，希望咧大家咧一陣間咧完咗崇拜之後可以留低，咁我哋可以大家傾下偈。好，咁下一項咧就係下個星期聯合崇拜，下個星期7月5號聯合崇拜，大家記住係11點鐘開始，就唔好1點半先翻嚟，1點半翻嚟咧都可以，就係參加我哋 AGM 㗎啦。咁但係咧崇拜係11點鐘開始嚇。咁我哋下個星期啦就係 AGM 啦，1點鐘至3點喺翻呢度主禮堂舉行嘅。咁當日咧我哋係會做埋嗰個嚟緊一任嘅理事會嘅選舉嘅。係啦，如果大家有想提名人參與呢個理事會而又未做嘅話咧，今個星期都可以去提名嘅。但係記得提名嗰個同埋被提名嗰個咧都要係我哋個會友先可以。如果大家唔確定大家係咪會友咧，出邊壁報版有個名單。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係會友，但係出邊嗰個壁報版咧個名單係冇你嘅名嘅話咧，請你揾 Kenny 啊 ，thank you。跟住咧主日團契啦，今日完咗崇拜之後3點半我哋有主日團契。主日團契完咗之後，我哋會有晚膳係啦。如果大家想完咗主日團契之後留低一齊食晚飯嘅話咧，可以揾阿 Angela 或者係阿 Miran， 咁我哋報名。咁啊食飯嘅價錢就係5磅一個人。好 ，thank you。咁跟住就係 Wednesday Club。Wednesday Club 咧原本上個禮拜咧就諗住去 Kew Garden 㗎嘛，咁但係咁熱嘅天氣底下，為咗大家嘅健康着想咧，我哋係延咗期嘅。咁但係延期去到幾時咧係未知。但係如果大家咧都好想知道最新嘅消息嘅話咧，咁留意我哋嘅討論區，或者可以揾阿 Sharon 係啊。又跟住咧就係福音戒賭中心。咁咧戒賭中心咧就會喺7月1號去到7月22號，逢星期三下晝2點鐘至到4點鐘，就會喺翻我哋呢度教會咧下邊 basement 咧佢哋 room D 個 office 咧應該嚇。就係有一個舉行自助及助人系列嘅3個講座，就講從成引導自由，咁係免費嘅。大家有興趣參加嘅話咧，可以喺我哋嗰個程序表嘅最後嗰個 poster 嗰度可以睇到報名嘅details。好，跟住落嚟咧，就我會交時間俾 Rebecca， 咁佢想有啲關於 Summer Fair 嘅事項話俾大家聽。Thank you 啊！再提一提大家，其實我 Summer Fair 其實仲有3個禮拜就到㗎啦。咁所以再提一提大家啦，如果大家仲未去sign up 做呢個義工嘅話咧，我哋係好需要大家幫忙嘅。咁如果你唔識得點樣 sign up，唔緊要嘅，你同我講得㗎啦。你同我講聲你幾點會到，咁樣可以幫手做啲咩，咁我都可以幫你寫一個名。如果唔係咧，大家如果方便嘅話，可以就用個 QR code 填一張 form， 講俾我哋聽你嘅邊個時間你又俾你部幫手啦，咁我哋就會安排嘢俾你做㗎啦。咁樣如果有咩問題都可以問我嘅。可唔可以翻最頭先嗰張 slide 上先？頭先係啦，講翻即係其實我哋嘉利華即係可能有大家有啲人未清楚幾時，就係7月18號星期六嚟嘅。咁就會喺北倫敦最近嘅地鐵站係 Woodside Park， 咁係 Northern Line 嚟嘅。Finchley Catholic High School 入邊個 hall 度舉行。咁hall 入邊有食物檔，出面有遊戲檔咁樣嘅。
係啦，咁就免費入場嘅，就免費泊車嘅。咁都希望大家去參與啦，就算幫唔到手唔緊要㗎，嚟玩帶親戚朋友過嚟玩啊，過嚟係咯，認識下我哋教會都好嘅。下一張唔該。咁啊，有啲咩食啦？咁我都盡量擺晒啲嘢食落去㗎啦。咁呢啲就係我哋揾翻嚟嘅一啲嘅檔主嚟嘅。咁呢啲檔主就擺開market 嘅。咁所以佢哋啲嘢食都好吸引，咁你都見到你都大概都見到啲咩食㗎啦，咁都係去吸引下大家嘅啫。咁另外就係上一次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我有講過就係希望大家去招募大家去捐一啲嘅物件俾我哋做抽獎嘅。咁其實如果大家冇去過 Summer Fair 嘅話咧，或者你有去過 Summer Fair，你就會知道咩叫 Tombola 啦。咁 Tombola 係咩嚟嘅咧？就係一個抽獎嘅活動，多數咧就係一張台擺喺度。就擺滿晒禮物㗎啦，每一個禮物上面都黐住個 number 嘅。咁嗰啲人去咧就係抽獎咁樣，抽獎形式嘅，可能2磅一次，或者貴啲可能3磅一次咁樣就抽獎。抽到咩 number 嗰個禮物咪屬於你嘅咯。下一張唔該，就係下張，就係咁樣㗎啦。即係張台咁樣擺滿晒嘢㗎啦。咁我已經揾咗張好 attractive 嘅相，就有個婆婆坐喺度嘅。咁我 search 都係得呢個婆婆啫。就係咁樣㗎啦，就成台都係嘢，咁樣每個物件上面就有個 number， 咁就人哋抽獎，俾錢去抽獎，抽到抽中咗咪你㗎咯咁樣。咁所以咧，我其實要求大家可以嘅話，捐助嘅物資咧就係、下一張，大概係咁樣嘅嘢啦。酒，如果大家唔飲酒或者屋企有人送咗酒俾你，你唔要嘅，捐出嚟俾我哋。汽水，豉油、公仔麵、檸檬茶、小朋友嘢飲、小朋友糖，甚至乎 pasta 啲醬，唔好過期啊！朱古力、洗頭水、護髮素、cream 凡士林，咩 cream 都得㗎，總唔好開過啊！即係最好全新嘅、見得人嘅、乾淨嘅、唔過期嘅，我哋都會收㗎啦。如果你唔 sure， 你屋企有啲咩，你係唔 sure 可唔可以捐出嚟㗎？話問我哋啊，問我哋基石任何一個都得㗎啦，係啊，求其揾我問都 OK 㗎啦，我諗 OK 嘅應該 ，OK， 係啦，咁就係咁樣啦。咁希望有個咁嘅圖畫俾大家，大家都明白我哋其實需要啲咩，同埋咩係 Tombola， 我哋想做啲乜嘢。咁另外仲有一個抽獎嘅節目嘅，咁抽獎嗰個禮物我哋會另外再安排。咁所以大家捐助嘅禮物咧就大約。大部分都應該會去咗呢個 Tombola 嘅 store 度㗎啦，所以係越多越好嘅。好，係咁多，唔該晒。好，跟住落嚟咧，應請大家我哋企起身一齊唱差遣詩，差遣我係普通話嘅。希望如人群中。
弟兄姊妹，願我主耶穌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愛、聖靈的感動，常與你們同在，是你們的腳所行的路、手所做的工，都成為呢個世界的祝福，從今直到永遠。阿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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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請坐，默禱，之後平安散會，上帝祝福大家。Hello，有聲係嘛？有㗎應該，因為頭先我聽係有聲嘅，最後嘅時候。